世界上有一種人，從來冇道德底線。被揭發之後，第一時間係想盡辦法去模糊焦點，轉移視線。當謊言逐一被擊破，無法招架，就只能用法律上無罪去逃避輿論壓力。對於自己當日點樣誇口宣傳 MDMA， 點樣引人入局，通通一概不提。邵子峰淪落到只能用5個字去自保：夠做就埋嚟。你揸住啲咩錄音呢？我哪怕你揸住一個啊，邵子峰啊，親口承認啊，個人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我當你揸住一個錄音啊，邵子峰親口承認人啊，夠未啊？咁如果冇屍體、冇案件、冇受害人，咁你告邵子峰，你冇空氣、冇任何嘢，咁你告邵子峰乜嘢啊？你告邵子峰吹水話自己殺人啊？定點樣啊？咁你係咪你有咩錄音重唔重要啊？你有啲咩錄音？你 prove 唔 prove？你可唔可以能夠 prove 到我做過啲咩嘢啊？你手上面你所講嘅嗰啲咩嘢錄音係喐唔喐到我㗎？你知唔知㗎？到底呢種表面只講法律，其實係一種冷血嘅卸責手段，將道德責任、群體風險、實質傷害全部避而不談。未有起訴，唔代表公眾唔可以去質問。對於有質疑嘅非法療程，就應該被揭露。有網台主持早前表示，佢唔相信邵子峰涉及販毒，甚至強調一般好市民唔會接觸到毒品，認為對毒品說不一啲都唔難。但呢一種諗法實在太過時。早喺10幾年前， MDMA 已經以唔同形式滲入社會當中，而家只要隨便打開一條正常討論 MDMA 嘅英文 YouTube 影片，留言區都有大量用家分享同黑市買賣 MDMA 嘅渠道。事實係，近年 MDMA 喺醫療同娛樂用途之間嘅界線已經越嚟越模糊。即使你係一個循規蹈矩嘅好市民，都有可能無意間墮入毒品嘅陷阱，而令你接觸毒品嘅人，好可能就係一個你一直好信任嘅網台主持。根據爆料人孟傑鐵最新公開嘅對話截圖，有一個自稱改變同學會嘅義工喺2024年8月中話收到峰哥吩咐要去跟進一位對 MDMA 療程有疑問嘅網友。有說話聽下把聲啊嘛，好冇？不過你中意打字都得嘅。喺對話當中可以睇到，所謂義工都只係一個聲稱幾個月前接受過 MDMA 療程嘅普通人，對正規療程不甚理解，無半點醫學知識，但竟然提醒對方做療程前要停藥7日。而網友表示，峰哥除咗叫佢睇關於 MDMA 嘅 Netflix 影片，一個英文 YouTube 影片同一啲撮後分享文，就冇詳細同佢講解整個治療過程。網友坦言自己英文程度唔高，好多都睇唔明，亦唔明白乜嘢叫做 trip， 只係憑直覺得同之前有女輔導員嘅經驗有所不同。不過最終都係基於信任而決定相約見面。當我睇完呢段對話，再諗起仍然支持邵子峰嘅人所講，有證據就報警，佢哋根本唔明白事情嘅嚴重性。改變同學會由上至下都盲目相信黑市嘅 MDMA 對任何情緒病嘅功效，甚至幫手推廣，只係用影片當做教學，叫患者自己吸收資訊，唔做任何風險評估，形式上抄足外國 MDMA 嘅療程，但又無視病人本身嘅真實狀況，草率至極，仲要以救得一個得一個做口號，推介俾從來對毒品冇任何知識嘅情緒病患。正規嘅 MDMA 療程，關鍵唔係淨係藥物純度，而係一個完整而嚴謹嘅安全機制。呢種致幻物質會直接衝擊心臟同情緒系統，療程前必須全面檢查，有心臟病、精神病史、自殘傾向或隱疾，一律唔適合。資料搜集期間，我一直唔理解點解有人是非不分，去維護一個假借治療去幫自己脫貧嘅人。邵子峰根本冇醫學背景，唔識藥理，更冇任何專業操守。我去幫朋友去做一啲情緒治療嘅嘢，咁啊對方即係做輔導啦，去開解，咁啊點知個過程突然間咧，我直接啲講啊，9天玄女上咗佢身，OK， 咁就係咁樣樣，跟住就攞咗排針出嚟針我，針灸針我。
成個過程5個半鐘，俾人侵入5分鐘，仲有戰珠啊嘛？毛毛知呢件事㗎，毛毛知嘅，我有 send 相俾佢嘅，我發生呢件事我有 send 俾佢，所以佢唔出奇㗎，佢聽到唔出奇嘅，知呢件事。呢啲係我啱啱喺都冇1個月，好似都係今個月上個月，好似冇1個月6月頭咯，6月頭發生嘅事。一個自稱關心情緒病人嘅網台主持，可以咁隨便泄露病人接受治療期間嘅相片或影片俾無關人士。喺同一個直播可以揾到前後2次佢將患者喺療程中出現嘅幻象當成靈異事件一樣喺節目中消費，完全唔尊重病人私隱。我心諗其實喂，我嗰日都係㗎，我嗰日去完個廁所行出嚟啫嘛。咁我嗰個 patient 佢就我見到佢佢一望住我，然之後佢嗌咗一句：邵子峰，你過嚟！突然間咁樣講一句，我嗰下心裏面諗，唉死啦，又唔知咩事啦。跟住佢開始就自己報上名來講嘢啦。咁我心諗，哦 shit， 又嚟啦！我今日我嗰陣我去廁所之前個心裏諗，進度都幾好，唔錯，唔錯，同佢都幾好傾咁樣啊，好似佢都聽得明啲道理咁樣，應該都可以解開一啲佢唔開心嘅嘢嘅。咁點知突然間就成個通轉咗。我哋已經做咗3集關於 MDMA 事件嘅影片，唯一嘅初衷只係想每一位經歷情緒困擾嘅人唔好受騙。願意聽你講心事嘅人，未必可以幫你醫治傷痛。有時候佢哋只係為咗利用你嘅創傷，包裝成自己嘅成功個案，再將經驗賣俾下一個受害人。醫學會進步，但涉及毒品嘅資訊更加需要謹慎考證。自己嘅生命應該靠自己去把關。最撲街咧就係咧病到死下，咁走去揾個咩師傅醫病，咁啊使10萬8萬去飲嗰啲咩符水，做嗰啲咩法事嗰啲，跟住好心呢啲啊就叫人去睇醫生啦，唔好耽誤人哋醫病嘅黃金時間啦。冇錯啦，成日就係嗰啲有情緒病，咁去揾呢啲師傅，跟住就變咗就有冤親債主，跟住又整其他嘢就冇去醫病，咁啊最後就耽誤咗。